28 House 特約每日樓市，係由28 House 揾樓 App 贊助播出。新一年啱啱過去幾日，多個發展商已經急不及待爭相部署推出今年頭炮新盤，其中新世界旗下北角重建項目皇都尚在流書。新世界今年重頭戲北角皇都已經上載咗樓書，項目供應388個單位，戶型涵蓋1房去到4房，其中27樓以上嘅單位有24個屬於特色單位，包括16個3房同埋8個4房，面積834去到1522尺。發展商計劃首階段先以招標形式推售呢一批單位。我哋都好看好今年嘅樓市啦，咁啊，乘住舊年呢個撤辣啦、減息週期開始啦，特別係呢個即係投資移民嘅政策啦，住宅可以納入為投資移民嘅考慮之中啦。咁我哋見到其實一啲豪宅成交呢個數字係特別飆升嘅。選取呢一批面積最大嘅單位細體，位於35樓 A1 室4房。入門係左右廳，客廳向西北。由於位處高層，估計可以穿過前面嘅城市花園，望到維港海景。飯廳就望相反方向，順應地盤剪裁，打斜扭向南。同近年大部分嘅新盤設計唔同，儲物室連次由飯廳進入，而唔係連接緊廚。單位4間睡房都同客飯廳望同一個方向，雙套房係一頭一尾。另外，單位設有內置樓梯，通往超過930尺嘅私人天台。項目位於英皇道，前身係1級歷史建築皇都戲院。成個發展項目涵蓋住宅、零售同埋寫字樓，預計出年12月底落成。另一個新盤亦都密鑼緊鼓，會德豐同港鐵合作發展嘅日出康城第12C期 Grand Seasons， 最快下個星期一開價，趕及月底農曆新年前推售。Grand Seasons 嘅首批單位唔少於130伙，戶型涵蓋1房至到3房。發展商會德豐預期今年年中或者下半年有機會再減息，睇好樓價平穩發展。項目嘅定價將會參考同係舊年推出嘅項目售價。今年我自己覺得咧，都係一手物業主導個市場啦嚇，因為始終就發展商過往啦，其實嗰2-3年啦，其實舊年其實去翻一個正常啲嘅成交水平啦，都接近有成16000宗啦嚇。咁但係睇翻在之前嗰2年啦，譬如2022啊、2023啦，其實嗰個去貨嗰個數字都唔理想嘅嚇。咁我相信發展商都會把握，譬如舊年啦同埋今年啦，希望去多啲貨嘅。咁我相信上半年呢個價錢都會比較平穩啦嚇。咁啊，當啲去貨速度去到一個理想嘅水平啦，咁我相信發展商係有條件咧，可以去調升個售價啦。項目全盤供應650伙，1房至到3房，面積283尺去到716尺，主打1房同埋2房單位。新盤一籮籮，以價入伙期價另一新盤黃竹坑站上個項目海盈山4A 期，以現樓形式重新推售。發展商之一嘅嘉里話：新一批單位以2房至到3房為主，今日起開放示範單位，同樣計劃最快喺農曆新年前推售。至於位於屯門青山公路嘅黃金海灣2期柏岸，亦都緊接部署推出。發展商旭日國際表示，聽日會開放示範單位，最快下個星期會開價，首張價單涉及最少127個單位。舊年年頭各界期望樓市能夠止跌回升，最終美夢落空。中原地產公布2024年最後一張成績表，樓價全年累跌6.5%。中原城市領先指數單週輕微回升，報137.64，不過全年計跌6.5%，指數連跌3年，比起2021年8月嘅歷史高位跌超過28%。中原地產話買賣雙方角力拉鋸，成交淡靜，預料短期樓價維持牛皮，估計新春之前未有明顯上升或者下跌嘅趨勢。隨住減息週期重啟，貸款人對息口擔憂可望暫告一段落，定息按揭嘅吸引力亦都進一步削減。市傳多間大型銀行，包括中銀同埋匯豐等，全面停用。
按揭顧問星之谷認為定息計劃使用率低，停用計劃對市場嘅影響有限。又話定息按揭利率介乎3.15至到3.35厘，而當前香港銀行減息嘅速度進取，浮息嘅按揭實際按息只係得3.5厘，並且預計年內將會繼續下調。浮息同定息利率嘅差距不斷收窄之下，貸款人更加傾向於選擇靈活嘅浮息按揭。同時，由於定息按揭向來非市場嘅主流，相信銀行短期未必會再更新定息計劃。歡迎收睇焦點財經，我係洪家星。有統計顯示，舊年本港強積金人均回報超過22,000蚊，係疫情以嚟表現最好嘅一年。強積金顧問相信，今年強積金可以繼續有錢賺。麥嘉欣報道。舊年環球股市做好，連帶打工仔嘅強積金都賺多咗。強積金顧問金話，截至舊年12月27號，舊年嘅強積金人均回報超過9%，即係每個人賺22,869蚊，係2020年疫情之後最多嘅一年。其中美股、日股同追蹤指數嘅港股基金，舊年回報都有2成。而俗稱懶人基金嘅預設投資策略當中嘅核心累積基金回報都有1成。今年打工仔會點樣部署強積金呢？會估可能個市況會好翻啲嘅，即係個股市。咁我就又會再做少少轉變，就係某部分我哋會轉翻去比較叫做即係高風險啲、高回報啲嗰啲咯。通常都係揾啲比我哋更專業、更認真嘅人去處理咯。係，跟住咧，你係例如咧？咁通常啲經紀會推薦我哋揀邊一款組合嗰啲咁。強積金顧問話：今年全球將會受到特朗普政策主導，地緣政治同關稅問題亦會影響到投資氣氛。喺中國方面，中央嘅各項政策將會更加積極有效，以保持經濟穩定增長。期望啦，就係話2025年頭半年啦，都可以有4% 嘅回報嘅，4至5%嘅回報嘅嚇。咁啊，要睇一睇即係個地緣政治啊，或者係即係美國啊同中國嗰個咁樣樣嘅經濟嗰個互動啊咁。咁啊，記住啦，會好錯㗎，即係要即係綁緊安全帶啊！即係美股同埋中港股票係我哋嗰個嘅推介啦嚇。佢又話，特朗普將會再次入主白宮，市場預測減息嘅步伐放緩，導致債券基金舊年跑輸。今年亦都唔建議配置喺債券身上。有線新聞麥嘉欣報導。港股扭轉上日跌勢，但係一個星期計，恒生指數跌330點。恒指高開之後曾經升268點，收報19,760點，升136點。成交額1603億。內地向手機等電子產品提供新一輪補貼，小米股價創新高，升超過6%，係最強勢藍籌。其他手機設備股做好，舜宇同埋比亞迪電子升超過2%，部分科技股急跌，微盟跌近8%，優必選跌超過1%。而內地股市呢就普遍先升後跌。深證成指同埋上證綜指3連跌，都跌超過1%，見2個半月低位，分別失守1萬點關口，同埋下試3200點。上證綜指成個星期累跌5.5%，係11個月嚟最大嘅一週跌市。另外，人民幣反覆受壓，在岸價貶值去到7.31對1美元水平，係14個月以嚟首次。美匯指數持續喺超過2年高位徘徊，人民幣在岸價午後明顯轉弱，貶值去到7.31對1美元水平，離岸價亦都貶到去7.35水平。彭博報導，在岸價貶值穿7.3關口意義重大，可以被視為人行對人民幣貶值開綠燈。面對美元強勢，人行近期持續喺7.3水平支撐在岸價態度出現變化。預期短期跌勢可能繼續擴大。至於中國國債收益率先跌後回穩，據報人民銀行再次約談部分金融機構。內地10年期國債收益率早段首次跌穿1.6厘，
30年國債收益率下試 1.8 厘關口。路透報導，午後傳出人行再次約談部分金融機構，加上發改委指出今年大幅增發超長期特別國債，亦都觸發獲利沽盤，債息回穩。有分析認為，利好債市嘅因素依然存在。發改委指出，今年宏觀政策仍然有充足嘅空間支持經濟增長，消費向好嘅支撐條件並冇改變，並且將會對購買手機、平板同埋智能手錶手環給予補貼。劉家發報導。國家發改委話有信心高品質完成十四五規劃目標。今年經濟增長目標考慮，既要兼顧實際需要，亦要做好同中長期規劃銜接。當中宏觀政策實施仲有充足嘅空間。去年出台政策的效應將持續顯現，今年宏觀政策還有充足的空間，加上宏觀調控的手段和經驗更加豐富，可以為實現目標提供有力的支撐。總的看，我們對推動今年經濟持續回升向好充滿信心。發改委話，內地超大規模消費市場優勢同消費向好嘅支撐條件並冇改變，今年將大幅增發超長期特別國債，支持兩新工作，並擴大以舊換新產品嘅範圍。今年將大幅增加超長期特別國債資金規模，加力擴圍實施兩新工作，將設備更新的支持範圍擴大至電子信息、安全生產、設施農業等領域，實施手機等數碼產品購新補貼，對個人消費者購買手機、平板、智能手錶、手環等3類數碼產品給予補貼。佢話繼續重點做好推動房地產市場止跌回穩，持續提振資本市場，穩健處置地方中小型金融機構風險等工作。有線新聞劉家發報導。轉睇下啲新股消息，內地玩具生產商布魯可孖展認購額突破5900億，相當於公開招股超過4000倍。股份下個星期二截止招股，下個星期五首日掛牌。公司生產鹹蛋超人、Marvel、火影忍者等 IP 授權玩具。另外，內地最大嘅中式快餐品牌老香雞已經遞交上市申請。據報公司舊年年中曾經考慮喺 A 股上市集資大約12億人民幣。截至舊年9月底，集團喺內地53個城市，合共有大約1400間直營同埋加盟店。舊年頭3季賺接近3億7千萬人民幣，按年增加大約3%，營業額按年升近1成2。地產代理嘅樓價指數連跌3年，2024年全年計累跌6.5%。中原城市領先指數單週輕微回升，報137.64，不過全年計跌6.5%，比起2021年8月歷史高位跌超過2%。據報港鐵研究發債融資、出售或者抵押物業套現，應付未來龐大嘅投資。消息話，港鐵未來10至到12年喺保養更新同埋多項新鐵路工程等投資或者至少超過1600億元，但係近期土地招標成績唔理想，現金收入可能未能夠應付龐大嘅投資，正喺度研究考慮發債融資，發行30年期長期嘅債券，亦都唔排除出售或者抵押商業等物業，最終嘅方案仍然未決定。美國電動車生產商 Tesla 自從2012年以嚟首次全年交付量倒退，市場關注交付未達標，亦都對增長前景存疑。黃建津報導。Tesla 舊年第4季嘅交付量唔及預期，舊年全年嘅交付量更加係超過10年嚟首次按年下跌。雖然第4季嘅交付量已經創下歷來嘅紀錄，但係始終未能夠推動全年翻盤。舊年交付接近179萬部，按年減少1.1%。
摩根士丹利認為交付量差過預期，反映公司正喺度銷售相對較舊嘅型號，加上今年上半年公司應該會推出新款嘅 Model Y， 都抵消咗之前預售同埋促銷嘅努力。匯豐研究就話交付量未達到預期，對於增長前景存在疑問。就算係能源儲存業務表現大幅好過預期，但係都唔能夠抵消汽車業務嘅疲弱。Tesla 創辦人馬斯克早前預告，今年上半年將會推出一款價格更加容易負擔嘅型號，將可以推動銷售增長2至3成。不過 Tesla 今年嘅前景仲有美國後任總統特朗普喺政策上面嘅影響。特朗普一直唔中意對於電動車提供稅務補貼。馬斯克認為短期對於公司有影響，但係對於其他嘅車廠所受嘅影響更加大。喺現行嘅政策之下 ，Tesla 部分嘅車款繼續有稅務優惠。Cybertruck 今年首次有資格獲得最高$7500嘅美國稅收抵免，估計將會有利需求。另外，特朗普上場之後，市場更加觀望自動駕駛等嘅新技術監管會唔會放鬆，估計亦都可以加快 Tesla 嘅研發同埋變現進度。有線新聞黃建津報導。因應國際金價大幅上升，瑞士名錶製造商勞力士部分金錶加價最多8%。根據勞力士法國網站，個別嘅錶款價格有所調整，其中40毫米黑色錶盤嘅 Day-Date 40金錶最新嘅價格係44,200歐元。彭博報導，售價加幅大約係8%。勞力士通常喺每年1月1號加價，反映對高檔奢侈品嘅需求。材料、勞動力成本同埋通脹，金價喺舊年上升2.7%，升幅創14年以嚟最大。工行管理層表示喺定價上唔會打價格戰。工行行長劉俊喺央行主管媒體發文話，將會進一步強化自律管理，大型商業銀行要帶頭堅決唔打價格戰，合理確定貸款利率水平，防止資金囤積同埋空轉。焦點財經講到呢度，再會。